咁令我咧就學到好多唔同嘅 AI app 啦，尤其是咧比較印象深刻咧，就係一個可以幫我生成一個PowerPoint 簡報呢個 app 啊。因為有陣時咧做老師真係好忙，有陣時冇 ideas 去諗下究竟呢一個 slide 下邊又應該要做啲咩咧？咁呢個 app 咧就可以好快咁令我可以至少有一個基礎嘅配套喺度先啦，咁跟住我先至可以再根據我自己有嘅嘢再加插落去，咁所以係令到我嘅工作可以快咗好多嘅。今日喺有限嘅時間裏面咧，都教咗我哋好多有用嘅 AI 工具啦。咁除咗教我哋教我哋嘅技巧之外呢，咁佢課堂中講解技巧呢，其實都令我哋好投入嘅，包括喺課前嘅熱身啊，咁然後喺課堂當中嘅唔同嘅舉例啊，咁亦都錄製咗好多唔同嘅示範影片啦，咁俾我哋去參考去睇嘅，咁亦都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啦，亦都有好多知識嘅盲區咧，咁老師都好直接、好簡單咁幫我哋解決到嘅。咁喺今日呢個工作坊入面啦，我最印象深刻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iPad 提問呢樣嘢嚟嘅。因為 AI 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講到啦，但係點樣去提問咧，反而其實原來我今日先知道，可以做到咁仔細嘅。亦都咧，原來提問嘅方法唔同咧，佢得出嚟嘅結果咧 ，AI 數據咧都唔一樣嘅。咁所以今日嘅 AI 嘅工作坊咧，令到我知道提問其實都係除咗對人啦，亦都對呢個 AI 嘅都好重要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好開心啦，可以學習到 NotebookLM 呢個工具啦。咁我哋身為老師啦，除咗係要準備課堂嘅知識啦，咁我哋都要做一啲相關嘅教育研究嘅。咁 NotebookLM 咧會係一個工具咧，就幫我哋可以大規模咁去分析唔同嘅sources 嘅 data 啦，再去 gen 翻一啲有用嘅資料咧，去做一個教學嘅工作嘅。咁今日經過呢個 workshop 之後咧，其實認識到好多唔同嘅 AI 嘅工具啦。咁其實每一次嘅 AI 工具咧都會好多種嘅。咁今次嘅 workshop 咧，其實老師佢哋都為我哋推薦咗唔同嘅 AI 工具嘅。咁為咗方便我哋日常嘅工作啦、教學啦，其實都減輕咗好多嘅。其實最印象深刻嘅話，其實就係以往我哋對 AI 嘅印象可能係好冷冰冰啊，好冇感情咁樣嘅。但係今日咧，老師為咗我哋展示咗一個咧 AI 嘅語音系統咧，其實佢嘅對話咧係好貼近真人，佢甚至係有語調啊、有情感喺裡面嘅。同埋咧，其實有唔同嘅工具咧，亦都幫助咗我哋提升咗我哋工作效能啦，令到我哋真係活多咗10年命嘅。佢穿嘅風格就係可以將佢嘅實際嘅經驗啦融入俾我哋，令到我哋更加貼近去使用我哋嘅 AI 咯。阿 Sam 嘅部分，佢為我哋不停咁樣展示咗好多唔同嘅 AI 工具，應該係點樣用啊，點樣去提問啊，可能亦都會直接指出我哋平時用 AI 其實缺乏咗啲乜嘢，令到我哋用嘅時候好似好唔順利，得唔到我哋想要嘅答案。佢可以一一咁樣幫我哋解答晒所有嘅疑問咯。